鄰仔有冇試過非禮過人或者人哋非禮你啊？哇！你講啲咁嘅，梗係冇啦。而家佢自己失平衡跌落我大髀上面啫喎，唔係我專登摸嘅喎，但係我哋真係摸咗佢手臂喎咁。猥褻侵犯亦即係非禮啦，其實意思就係話帶有猥褻性嘅侵犯，咁呢個係刑事罪行嚟嘅喎，最高咧可以監禁10年嘅。哎呀，見到我哋3個嘜頭就知咩事啦。咁啊，話説咧，上集咧就講到即係呢夫妻喺街嘅大戰啦，咁啊不和啦，咁啊個案啦。咁啊呢集就其實鄰爺你喂，咩事？哎呀，非禮啊，你博懵啊？睇唔到咪大晒喎？唔係我知，但係我哋即係喺街難免出下街啊，會遇到呢啲問題噶嘛，唔想摸到人啊，人哋摸到我啊，或者總之唔好你小唔小心啦。好啦，咁呢次我哋真係又要靠我隔離呢位，另外呢位啦。咁啊 Frankie 去解答我哋即係喂非禮好大件事嘛。好，我哋睇下個案先，去片。好。喂，你做咩摸我啊嚇 sorry，你摸我做乜嘢啊？我想撳一撳 lift。撳 lift 你要摸我嘅咩？撳 lift 喺呢度喎，你做咩摸我啊嚇？我睇唔到啊呢度。你睇唔到大晒啊 Sorry，睇唔到大 sorry，sorry 晒我都睇唔到啦。你 sorry，睇唔到小姐要摸人嘅咩？嚇？唔好意思啊，小姐。你摸我，你唔好行住啊嚇！你唔好行住啊！我報警先。喂，報警！唔好行住啊！唔好報警！你仲答我？真係非禮啊！報警唔得喎！喂，千祈喂，小姐，你唔好報警！喂，我冇份工唔得嘅，小姐。孔子曰：非禮勿動。鄰仔有冇試過非禮過人或者人哋非禮你啊？哇！你講啲咁嘅，梗係冇啦。不過咧，即係始終咧出街人多，有時有啲碰撞都有嘅。咁啊，差館係未去過，咁亦都好好彩。咁咧，不過都知好多朋友可能即係生活上遇到好多誤會啊。因為始終有啲睇到少少，咁佢唔夠光嘅情況下咧，原來都睇唔到啊，等於咁，所以咧有機會摸到人啊，都唔出奇嘅喎。唔係我驚啊，因為有一次咧，即係話説嘅巴士就即係開得快失平衡啦，個女仔一嘢坐落我大髀度，咁我係識梗係扶住佢㗎啦，扶一扶咁。雖然佢冇怪我嗰陣，我都諗我究竟死啦，會唔會我非禮佢咧？而家佢自己失平衡跌落我大髀上面啫喎，唔係我專登摸嘅喎，但係我哋真係摸咗佢手臂喎咁。其實我都驚啊，真係呢啲。我諗咧就即係理解啲，如果你有手杖，人哋知道失明人士就理解啲咯。但係有啲低視力嘅啲朋友未必有手杖，哇就好大誤會啦，我覺得。唔係，但係嗰刻咧，我係坐巴士點會開手杖收埋咗啊？係。唔係講笑，其實佢好尷尬又好驚。佢真係成個 pat pat 坐落我大髀度，我心裏邊想問舒唔舒服都唔敢問出口。好，麻煩 Frankie 解答下我哋啦。問題嚟啦，我想問下點為止非禮？咁咧，根據呢個刑事罪行條例啦，香港法例第200章第122條，猥褻侵犯亦即係非禮啦。其實意思就係話帶有猥褻性嘅侵犯，咁呢個係刑事罪行嚟嘅喎，最高咧可以監禁10年嘅。而控方咧就要證明到啦，嗰個侵犯人嗰個人啦係有個意圖去侵犯人嘅，同埋咧而個行為本身咧係會俾一般合理思維嘅人咧覺得係一個猥褻性嘅行為嘅。唉，咁啊問題嚟啦，即係我哋睇唔到朋友咧，我哋攞住白掌出街㗎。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又用手摸下，有時又掃下。如果真係唔覺意，即係摸到人哋啦，點樣去證明我哋冇心定有意咧？咁咧，其實咧喺社會上面啦，其實有健全人士啦，又有一啲殘疾人士嘅。其實咧，我哋喺日常生活上面，譬如話一啲燈光較暗嘅地方啦，或者一啲人口密集嘅地方咧，都會有陣時有啲碰撞嘅。其實咁咧，但係呢個碰撞咧喺法律上面咧係一個互相默許嘅一個接觸嚟嘅，咁就唔會構成咧呢個猥褻侵犯㗎。英國咧有個案例啊，法官就話啦，喺呢個人口密集嘅地方，譬如話超級市場啦，譬如話地下鐵或者街道上面啦，呢啲咁嘅碰撞咧就唔可以咧互相作出一個投訴嘅。咁當然啦，我哋會考慮翻呢件事嘅情景同埋背景啦，譬如話嗰個弱視人士同個受害人個關係啦，同埋當陣時咧嗰個事件嘅一個背景係點樣樣嘅。嗱，我強調唔係我咁搞法，有啲人咪可以似盲行兇。麵包梗係唔係啦？喺2012年啊，香港有一個案例啊，就係一個弱視嘅人士，當佢落地鐵嘅時候，用手啊去拍打咗一位正在上車女乘客嘅陰部，一宗非禮案。咁咧當時呢位被告咧就話自己咧佢左眼咧就已經全部失明啦，右眼咧就剩翻10% 嘅視力，比普通人咧需要更多時間去聚焦，同埋咧佢要兩頭去掃啊先可以咧拼合出一個完整嘅影像，同埋咧佢成日低頭行，
避免碰撞，同埋要睇到人着啲咩襪啊鞋咧，先判別到咧嗰個人咧係男定係女。咁咧，所以以佢嘅視力咧，佢係判別唔到咧嗰個女乘客咧個陰部嘅位置嘅。佢亦都係堅稱自己咧係冇意咁做，但係咧呢單案咧都係罪成㗎。咁咧控方咧有一個第二證人咧，一個警長啦，見到當時嘅被告啊曾經90度轉身，用手咧向上撩個受害人，而且咧見到個被告咧望住個受害人咧有15秒嘅。咁所以咧呢一間案件咧個法庭就覺得咧個被告咧係有意圖咧去非禮呢一位女乘客嘅。好啦，老老實實啦，嗱，事件中個主角咧就絕對唔係我嚇，大佬，我當我全心明嘅，大佬冇呃㗎，唔係我嚇，我冇做過。雖然話孔子有非禮勿動啫，咁啊我哋唔敢做呢啲嘢啦，唔好搞啊，大佬，即係身敗名裂㗎嘛。好，都係嗰句啦，如果大家需要專業嘅意見咧，就麻煩你哋自己去揾一啲專業嘅人去解答啦。好，如果有問題咧，麻煩大家留言問下我哋啦。咁啊，講明下我冇做過呢啲啊，我真係冇摸過，大佬唔好賴我，唔好望住我。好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麻煩俾個 like， 仲有讚下我嘅 Facebook 專頁麵包冇眼睇，多謝晒大家，我冇做過非禮㗎，拜拜。